玩具 TV 第38季第7集係啦，好咁我哋咧頭先玩完啲細隻嘅機械人，跟住我哋轉個口味玩隻大啲嘅機械人 ，size 就類近1:100。冇錯啦。咁同埋咧頭先嗰隻咧就叫砌合金啊嘛，係咪啊？呢隻咧都係砌合金喎，大佬，都係砌合金喎，真係砌合金喎。係啦，今次要介紹嘅係就係咧床度啊，天味系列嘅叫做巡街市龍擊係咪啊？係啦，冇錯，龍擊。咁如果大家有睇開我哋玩具 AV 唔係玩具 TV 嘅話咧，咁都有介紹開呢一個4聖獸嘅。冇錯。而佢本身呢一個巡街市就係呢一個青龍嘅部下。冇錯啦。就用呢一個模型嘅方法去推出。係啊，一睇就知，一睇個顏色咧就知道，咦，就係青龍條靚啦。好，咁今次究竟嗱價錢咧，我唔好講住啦。一講完咧，我驚真係嚇到你。講錢失感情啊！係啊，嚇到你真係要着2條褲先掂啊！真係。咁大鑊，太貴啊！係啦，3條褲，真係 another level do 啊！真係。係啦。好，咁我哋睇翻個盒先。咁我覺得今次咧，其實阿床度個盒咧都係幾靚仔喎。因為其實以前咧，佢就好多時都係一啲自己畫嘅圖畫啦。咁今次咧就用咗一個叫做即係實物嘅攝影啦。咁但係咧後邊咧，佢又整咗個好似水墨風嘅一個龍擊嘅一個插畫俾你喎。咁跟住一打開，亦都好標誌嘅，就有呢個內盒。哇！呢一張圖咧，我覺得好靚啊！即係佢咁樣咧，如果襯喺個背脊，你睇下咁樣，哇，氣勢滿滿啊！好啦，咁我都想講一講啦。其實本身大家有玩開床度天味個系列咧，佢都跟翻本身佢哋嗰個盒嗰個作風嘅。咁都係呢一個實物圖啦，同埋後邊有一個大頭嘅水墨畫。有之前有唔係水墨，不過而家呢一系列都全部轉晒水墨畫啦。咁啊，所以變咗有收藏開床度嘅天味系列，或者頭先講譬如話4聖獸嗰啲咧，放心擺埋一齊，絕對冇任何誤咁嘅。係啦，好，咁今次究竟呢隻床度嘅龍擊有啲咩玩咧？我哋即刻就麻煩阿 Ray 啦。咁咧佢所有嘅配件咧，我就已經咧等晒喺個台面上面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嗱有主體啦，跟住咧就有一啲架撐啦、武器啦、手型啦，咁頭咧亦都有2個嘅。哇！頂啊！係啦，咁我陣間咧就可以慢慢同大家介紹咧，都係啦。咁我哋首先點解頭先我哋話咧呢一隻咧叫做砌合，都係叫砌合金咧？係啦，因為其實佢呢隻咧係有內藏嘅合金骨架嘅，就已經咧成個骨架咧就已經俾晒你㗎啦。係啦，合金，所以咧其實都有都算係聚手嘅。係，我唔敢講話好重，但係絕對你完全諗唔到一副模型會係咁聚手咯。冇錯啦，係啦，咁究竟仲有啲咩玩咧？咁首先啦，佢嘅可動咧好可怕嘅，德哥，我覺得咧，因為我自己真係比較少玩機械人啦。嗱，你又玩得多啦，咁啊，不如你都評價下呢隻個可動啦。嗱，首先個頭啦可以向前壓到咁嘅，同埋佢條頸，唔該阿 Ray。佢條頸係會有連動㗎，記住喎，佢係模型嚟㗎喎嚇。跟住咧，嗱呢一條頭髮咧，亦都係因為咧呢啲長頭髮成日都見啦，但係咧佢呢個飄逸同埋兩截咧好靚好順，即係又唔會話棘啊，唔會食，同埋咧你放低又得，你做一啲擺啲 pose 咧，佢嗰啲飄逸咧完全係冇問題啊！可以用 head and shoulder 咁喎。我打斷先，我想問佢嗰個頭髮嘅膠係軟嘅，軟嘅，所以咧你係唔怕爛，係啊，唔怕爛唔怕斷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到嗱呢個啦，攞埋落嚟啦。係啦，嗱呢個啦，咁當然咧，因為咧佢都會有一啲叫做可能持武器嘅手型啦，或者動作啦。咁其實咧翹手，佢嗰個蝴蝶位咧都佢唔係好強，但係佢都絕對咧係可以咧翹到手嘅。係啦，咁仲唔係咯喎？嗱，再講一次，呢隻係模型啊！睇下呢一個手嗰個關節嗰個連動，開嗱呢度呢個嘢咧係會褪咗出嚟，又可以拉起佢，死未？死未？好啦，跟住咧嗱腰咧，我就覺得咧嗱，今次呢隻嘢咧個腰咧就確係就比較少啲嘅，淨係得向前少少嘅啫，係咁多啦。咁啊，後邊我見你喐都有啲補血啊，唔係冇啊，穿嘅，咁啊，所以嗱，淨係得咁嘅啫。我覺得個身呢度咧就比較少啲啦，可能真係唔知係咪因為關於咧佢係一個武裝啊，一個武將咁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就少不少。但係呢一度咧就真係嚇到你驚啦！嗱，呢一個膝頭哥，阿 Ray，我砌嗰陣時咧，我都真係有啲經驗嘅。嗱，而家咁樣啦，你睇住咯喎，佢有兩重拉伸嘅喎。
你見到呢個啊？哦你睇下佢係會成組褪晒落嚟，係補晒佢根成個。本係將佢嗰啲四聖獸嗰個合金玩法套咗落去一模一樣啊！係無形，仲要咧嗱呢個咧，你睇下佢褪翻上去嘅時候咧，佢係會走翻上去嘅喎。你見唔見到啊？係咯，你睇下係會咁樣褪翻上去呢度咧，我真係覺得咧，我砌嗰陣時我真係覺得哇！因為我真係比較少玩模型啦，同埋呢啲咁嘅可動啊。你仲話少玩模型？唔係機械人，我真係比較少係真嘅。 OK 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跟住嗱，呢啲踢腳就一定冇問題啦，因為佢呢個前面呢個裙擺咧係可以避開啦。咁所以咧踢腳咧都係 OK 嘅。咁啊最多係咁樣啦。係。咁啊係啦，跟住就接地呢啲就一定冇問題啦。因為你本身金屬骨架咧，都可以放心。係啊，好實淨嘅，放心玩就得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又打斷少少。大家見到呢個效果咁好嘅外觀咧，本身 Ricky 神已經係即係所有細節位係做咗呢一個滲線嘅工序嘅，咁所以變咗大家買翻嚟嗰陣時，記住係模型嚟㗎，所以一定花翻少少好少功夫就搞掂㗎啦。當然你時間充足嘅，我超級夠極推介你落，唔算多㗎啦。唔係啊，但係佢係好靚個效果係啊，你見啲係紅金色、金色、紅色，哇，調轉咗，係啦。就係啦，水條嚟嘅，就會令到呢一隻嘢咧嗰個 detail 感啊，唔算多，唔算多㗎啦，真係唔算多㗎啦。但係如果你用咗上去之後咧，嗰個華麗感咧係係啊，超級啊！係啦，咁好啦喎，仲有啲咩玩咧？床度嘛，當然係要有模型咋，大佬。不過嗰個有未講價錢，陣間講埋就最收尾我哋完嗰陣時先講價錢啦。係啦，嗱睇到啊，睇到睇到。見唔見到啊？嗱，第一個啦就係長著啦，第二個咧就係呼吸啦。驚大家會講粗口。係啊，見唔見到啊？我驚我哋會講粗跟住口。第三啦就係吸翻埋啦。咁啊呢個磁控燈啦。係。好啦，跟住就有啲咩玩咧？嗱，佢就有呢兩把我哋叫做大刀啦，係咪係？大刀啦，咁啊可以咧掛喺個背脊度嘅呢度，因為佢後邊咧有兩個好似機械臂咁樣樣咧，就可以俾你咧武器掛架。武器掛，咁你中意掛乜嘢武器都得嘅。咁跟住咧，同埋陣間仲有啲嘢玩嘅嚇。嗱，首先呢個啦，咁咧同埋咧呢一個臂啊，即係呢一個手柄咧，其實咧你可以咧將佢。你話哦，我覺得把刀好似短喎，係冇問題。青龍影月刀果然係青龍啲靚啊，大佬。見到啊？阿威嗱就可以變成一個長嘅，因為咧玩到啊，但係佢呢一支嘢咧其實得一支嘅啫，咁所以咧你就要自己衡量、自己取捨啦。但係咧佢叫做龍擊啊嘛，係咪啊？咁當然要有呢個好嘢，擊嘅武器啦。真係激啊！睇唔睇到啊？睇到。係啦，就係呢個擊嘅武器啦。咁但係你話喂，我身為一個武將啊！耍完刀弄完擊，好似都唔夠喉喎。得，仲有呢一個喂，救命啊！大型嘅巨斧啊！點解叫巨斧咧？係啦，點解個巨斧咁樣？喂，你要咁樣擺個有盾都有個咁嘅喎盾咁啫。係，就真係可以側邊咧打開佢，就換翻呢一個，哇！激光能量啊！喂，監製記住幫我問啊，唔該。係啦，一個激光能量嘅一個斧頭啊，見到嘛？見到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仲有最後啦，沒完沒了。沒完沒了。咁手型就有8個啦，即係另外仲有8隻啦。咁一 total 咧就有10個手型啦。仲有。如果你嫌佢唔夠霸氣咧，又或者話喂，我話晒一個武將，咁我塊面都要揾食㗎嘛，係咪先？我都驚畫花下打鬥下拳腳冇眼溝女啊！係啦，就有翻呢一個鬼面罩咁樣，或者一個叫金面具啦。我自己其實係中意小白臉嘅。係啦，我都係，好似靚仔啲。冇錯。係啦，咁但係你話係啦，我要惡喎，一樣得。但係咧嗱，頭髮咧就得一條邊啊嚇。咁所以如果你話我唔要呢個嗱，同埋個燈組都係得一個啫。即係你可以選擇。係啦，你可以選擇等落去呢度。係啦，你啱。哇，好貴喎！但係呢盒嘢買兩副。你啱，我呢個我反轉咗添。跟住係啦，你就總之咧，你可以選擇就換呢個，即係你用個頭髮嘅時候咧，就要將個頭髮好容易嘅啫，將佢掹起。哎呀，掹埋個燈添，掹起咁就可以咧換翻呢個頭髮嗰個配件咧落呢一個面具頭度。咁個燈組亦都係啦。好啦，咁講到最後咯噃，我哋係時候要講價錢啦，係咪啊？德哥，有冇朋友喺下邊打咗價錢啦？已經
係啦，未有係嘛？啊，仲有少少嗱，拉屎，因為咧其實佢呢隻嘢咧，佢身上面咧嗱，例如大髀啦，例如手呢啲位啦，咁其實咧佢有好多俾咗呢啲，好似我哋叫做3mm 係咪？3mm 嘅一個叫做連接柱俾你咧，就可以例如話，我把刀，我想等個手背呢度得唔得啊？得。跟住咧，我想等後邊手踭得唔得啊？得，跟住你話，如果等埋落個腳度，等落個腰間度，亦都得。例如我呢個，我想咁樣喎，型啲。嗰啲叫咩話？係配刀啊！係啊，配刀我唔想。最理想係擺呢個位嘅。係啦，我就唔想等喺個背脊度咁樣係咪方便好多啊？冇錯，大刀示威咁樣。你劈友就可以隨時攬喎，大佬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佢就俾咗好多呢啲處理咧，你就中意吉邊度就吉邊度啦。好，咁我哋講咗咁多啦，嗱，合金骨架。跟住就雙頭超可動燈模型連動跟住大盒係啦，同埋磁控燈，我哋好似嗰啲叫做咩啊？大貨係啊，但係確係真係唔係大貨。金色講咗未啊？啲金色。金色呢個我都覺得已經咧，唔係喎，我覺得好靚。你真係小砌模型啦，你真係小砌國策模型啦。冇加個工嘅喎。係啦，呢隻金色咧都靚，但係咧佢未至於最靚嗰種大陸模型嘅金㗎啦，已經算 OK 啦。好咯，真係開估。下邊有幾多朋友打晒價錢啊？有199、99、500、500、200啊，暫時好啦，我哋開估啦。係人民幣100蚊或者99蚊。嗰有中咗喎！你用票係89。你咪死唔死？用票係啊，係99蚊人民幣嗱，官方定價好似係99蚊人民幣。一嚿水，一嚿水，好準啊！跟住嗱，仲有一個，其實佢仲有一個地台嘅，咁但係你用唔用？我就覺得唔用都靚啲，因為個地台咧就一個好普通一個黑色咁樣啦，咁但係都可以啱啱好可以企落去啦，冇錯，型嘅，但係我就覺得呢個就已經係好 fit 啦已經。係啊，就係咁咯。冇嘢好講㗎啦，其實100蚊你真係食餐晏都唔得㗎啦，而家咁你就我好啲嘅，我食杯麵食餐晚飯咯。係啦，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或者你又有嗰四聖獸阿青龍啦，或者你有四聖獸啦，或者其實我覺得佢呢隻咧，或者你覺得呢個綠色你唔啱食嘅，我深信白虎啦、朱雀啦、玄武嘅兵咧，應該都係會跟住嚟㗎啦。會唔會都係用翻呢一個素體？我覺得一定用翻呢個素體，或者啲甲咧可能會有少少改變啦，頭又有少少改變啦，甲有少少改變啦，但係我諗基本上我諗有80%嘅部件咧，我深信應該都係會共用或者係差不多嘅，都好合理，好正常啦。係可能個膊頭有少少改啊，個頭有少少改啊，前甲有少少改啊。主要係啲外甲咧，因為本身我相信其實佢嗰個金屬骨架個素體咧，應該就大家都共通㗎啦。吞翻實淨啲咯，仲係可以再實淨少少，但係都係嗰句100蚊。係冇曬缺點啊，所有缺點抹晒，唔需要再講嘢啦。係啦。如果你真係唔使滲線，其實真係唔難砌，呢隻好簡單，因為其實佢骨架就俾咗你啦，跟住淨係啲甲佢又唔係話好碎濕濕，係啊，真係呢隻其實好快。最濕咪個頭咯。我諗如果真係你要硬拍佢咧，我諗3-4個鐘應該得㗎呢隻，呢隻好唔多板件嘅呢隻。個位都分晒。係啊，黐線㗎，就係咁啦，都冇嘢好説話好講㗎啦。係一嚿水，轉頭見。時間內，是還在是